好啦，咁我哋今日講下咧點樣安裝 Notepad++ 啦。咁佢愛嚟做咩嘅咧？如果當我哋要建立網頁或者即係建立網站啊，咪需要寫啲網頁嘅。咁嗰啲網頁咧，我哋就需要一個適當嘅 editor 幫我哋去完成寫網頁呢個工作啦。咁首先咧，我揀咗呢個咧就係 Notepad++ 啦，因為佢都幾好用又比較簡單啦嚇。咁我哋咧就去到呢一個網址。咁咧 click 入去之後咧，就會見到呢個版面啦。咁佢入邊咧就有兩個 version 俾你 download 嘅，咁就睇下你嗰個電腦個 system 係幾多 bit 啦。咁如果你係32 bit 嘅咧，你咧就撳呢個 download；如果你係屬於64 bit 嘅咧，你就撳呢一個 download 啦。咁到底你點樣可以知道你嗰個電腦係屬於乜嘢嗰個幾多 bit 嘅咧？咁你咧就可以去咧。呢個 search 一下啦，咁首先咧，你咧就 search 咗 control panel 啦嚇，咁咪打入去啦。咁打入去之後咧，佢就 show 咗出嚟啦 ，highlight 咗俾你啦，咁你 click 入去啦嚇。咁 click 入去咧，佢有個 system and security 嘅，咁你 click 一下。咁咧你見到咧入邊有啲 option 嘅，咁你就揀 system 啦。咁 system 之後咧，佢咧就話俾你個 system type 係幾多個 bit 啦。咁我而家呢個咧就係64 bit。咁你咧就知道咗啦，咁你咧就去翻頭先嗰個版面度，咁你就揀你自己嗰個啱嘅 bit 嘅 system 嗰個 Notepad++ 嘅 version 去 download。咁我64 bit 啦，咁我就 click 呢個啦。咁 click 完之後咧，你等佢咧就完成咗 download 嘅工作之後咧嚇，咁我咧就用 Chrome 嘅，咁佢就喺度 show 出嚟。咁我哋咧就 click 佢，咁啊見到 show in folder 又 click 啦，咁 click 咧就會見到我哋 download 咗喺呢度嘅，咁我哋就 double click 佢啦。咁好啦，咁呢度咧我哋選擇用英文去安裝嘅，因為其他啲語言咧我哋都唔識用啊。咁我哋揀英文啦，咁就 OK 啦嚇。咁然之後咧就撳 next 啦，咁啊 agree 嗰啲 terms 啦，咁跟住咧就會係安裝喺我哋個 C drive 嗰個 program file 入邊啦，咁啊撳 next 啦，咁跟住呢度咧就 accept 晒所有佢 default 啦，就 next 啦，咁跟住咧就 create shortcut on desktop 啦，咁啊 install，咁佢話好快完咗咯，咁我哋 run 呢個 Notepad 呢個軟件啦 ，finish，咁然之後咧，咁啊因為頭先 run 咗佢啦，咁佢已經開咗俾我哋啦。咁我哋咧可以喺下邊呢個 icon 入邊咧就 right click 佢，咁咧就 pin to taskbar，咁我哋以後咧嗰個 icon 咧就會喺下邊就好容易揾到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睇下啦。咁而家如果我哋唔中意佢即係咁嘅色白色咧，我哋有得揀嘅有 style configurator，咁我哋 click 呢個，咁然之後咧就有嗰個theme 俾我哋揀嘅。係呢個，咁你睇下你中意揀乜啦？譬如我揀呢個就會變成咁啦，咁然之後咧，你可以揀其他啲大細字啊，咁如果你要大啲嘅，你咪揀大啲咯。咁如果我而家有佢咧，咁我咧就 save and close 啦。咁好啦，咁我哋試下用下呢個點用啦。嗱，譬如我喺呢度咧，我咧揾咗呢個咧，我 copy 咗呢個 script 先 copy，咁然之後咧就開翻我哋呢個軟件就 file 啦 new 啦，咁我哋選取 language 咧就係 HTML 啦，咁然之後咧我將頭先 copy 咗即係 paste 喺度啦，咁啊 save 咗佢啦嚇，就撳 Ctrl S 啦，咁咧你可以 save 喺邊度都得嘅，攞去 save 暫時啦嚇，你 save 喺 desktop 嘅話咧，你可以叫做 test 啦嚇。俾個名佢嘅啫，呢個冇乜重要嘅，你而家試緊啫。咁啊 save 咯。好啦，咁頭先咧揀咗個 color scheme 啦嚇，咁我哋而家進一步 config 下呢個 editor 啦。咁我哋首先咧喺個 plugin 度 click 一下，咁啊揀 plugins administrator 啦嚇。
咁然之後咧，我哋啊 scroll down 嚇，去到嗰個 preview HTML 就剔咗佢。咁然之後咧就 install，咁咧 click yes 啦。咁然之後咧就咁好啦。咁安裝咗之後咧，我哋而家多咗個 icon 啦，就 preview HTML 啦。咁有咩作用嘅咧？就我 preview 下你個 web page 啦，可以。咁我 click 落去啦。咁咧就會見到有一個呢啲咁嘅嘢，呢個咁嘅視窗出嚟啦嚇。呢個咁然之後咧，你可以拉啦，嗱，譬如撳呢度啦，拉到你自己中意嗰個闊度啦嚇。咁嗱，我哋試下睇佢點樣用啊。嗱，譬如我呢度改啦 ，copy 嗰啲 paragraph 啦，跟住咧就 paste 喺下邊啦嚇。咁呢個係 second 啦當。好啦，咁然之後呢個係second 啦當嚇。咁我改啦 second。咁然之後我 save 咗，撳 Control S 啦。咁 save 咗之後咧，咁呢個咧就要 refresh 啦。咁咪出咗嚟咯。咁我哋咧就好方便啦。咁咪睇到我哋改嘅嘢啦。咁我哋一定都要 save 咗佢，跟住撳 refresh 啦。咁呢度出現咗啦。咁如果當我哋唔需要呢個 preview 嘅時候咧，我哋 click 走佢，咁就 OK 啦。咁跟住進一步嗰個 config，我哋做邊種咧？就嗱，有 plugins 啦 ，plugins administrator 啦，跟住碌落下邊就有一個叫 XML tools 嘅。咁我哋咧選取咗之後咧，就 click install 啦嚇。咁如果佢install 咗之後咧，佢就會 restart 嘅，問你咧，即係唔使刪咗你頭先做緊個 page 先。咁我話唔使啦嚇，咁啊叫佢照同我哋做啦。咁然之後咧，佢問你係咪真係要做啊？咁啊 yes 啦。咁佢咧就會同我哋 install 緊頭先嗰個 XML2 啦。咁好啦，而家整咗啦。咁我哋如果有咩作用嘅咧，嗰個就係嗱，譬如我哋 select 咗選取咗成個 web page 啦吓，咁咧就睇下啦 ，tools plugin，咁咪有 XML2 啦喺個 plugin 入邊。咁我哋咧就揀個 pretty plain text indent 嚟剔咗佢，咁佢咧就整到咁靚啦。嗰個作用就係咁噶啦。咁好啦，今日咧我咧就講到呢度為止，拜拜。